Ready, fight.俾唔到反應，對唔住。有我啦，淨我淨計咗嘅。Super， 最尾大家都冇咁講。點咁解唔好啲咁？有。哦，呢個 high，呢個 low。啲慣有啊都。慣咁咪偏少少啦。即係夠睇唔到啊！可能都係咁樣。就有呢啲嘢。點講？你抄我，抄功課。睇唔到呢個，今日就唔得呢個。得啦，鬆肉，頭位鬆肉。睇到，哦，講緊啲。單嘢咁多，因為大馬係啊，屌係啊，幫我中馬唔係我贏緊，我諗到唔到住啦，做啱咗成副嘢，做啱半。我頭先咪問你嗰個係咪？我係頭先就問你，頂你做咩啊？佢俾咗大馬我。頭先我咪話咯，你唔係中馬喺度咩？我都記得嗰個係中馬。佢就好肯定同我講呢個中馬嚟㗎，呢個先係咁好啦。你話係啊係啦，你話係啦，係啊，知道呢對白嘅。佢咁實踐咁喺度，咁樣自信，我都欠一欠。哇咁啊，咁就真係。陣間衝想打多場，叫你入去咁樣。呢個係中灣大馬。多謝啊！包 ready， fight。先冇咁多嘢，冇你冇你搞咁多嘢，有啲危險咁樣呢個狀態你，我你有制㗎。哇！好一條腰之後會有成。唉。